作為一架23年年尾咧出廠嘅汽車，你覺得佢個廢氣再循環系統咧有幾污糟咧？冇錯，我哋今次嚟解構呢一架車咧，就係23年出廠嘅 C27 E-Power， 佢着咗嗰個廢氣個流量稀少呢個曲啊。咁我哋1、2、3拍出嚟睇下。首先我哋望下個 EGR， 即係廢氣再循環嗰個系統啦，喺邊度咧？大家可能望唔到啊，係咪先？佢就喺風格後面個下邊。講咁多嘢，究竟喺邊度啊？有冇啲位置係望到啊？嗱，呢個位置可能會望到啲啲嚇，就喺呢一個位置，呢個裏邊啦，呢個裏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唔多講，就係首先要拆開呢一紮嘢先，跟住咧俾大家睇下實體咯。嗱，時間嘅關係啦，已經拆出嚟，分上下兩節啦。一個就 EGR 嗰個網嗰邊啦，係啦。另外嗰邊咧就係嗰個 sensor 開關位置啦。咁浸喺個桶嗰度咧，大家都可能見到，哇，幾鬼黑啊！咁實測啦，咁呢段片咧就係助手幫我影嘅，咁就行咗差唔多40公里左右啦。咁就冇着個燈，咁成件事情就完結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。